歡迎各位嚟到中文大學啊！今日好高興可以有個咁靚嘅 lecture hall 啊！咁好啦，我哋事不宜遲，因為今日嘅時間都好緊湊啊！我哋好踴躍，多謝各位支持，好踴躍參與啦！陣間我哋會阿林教授啦，同埋阿謝博士咧會有一啲簡單介紹啦。咁然後咧我哋就會參觀種子中心嘅。我哋會分開兩批人去參觀嘅，因為我哋個人數都幾多啊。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請林教授為我哋介紹佢哋嘅種子中心。好咁啊！話在座都係前輩嚟嘅，即係大家真係喺香港種嘢，但係我真係應該向你哋學習嘅，係嘛？咁今日咧就我好高興仔一堂啦，見到咁多朋友一齊都好關心香港嘅農業。咁我即係就我講一部分咧，因為我自己係做研究嘅，咁我都會講下一啲大啲嘅方向咯，即係睇下我哋以往我喺邊個地方工作，譬如喺中國啊，喺其他國家嘅一啲農業嘅工作啦，同埋點樣理解農業嘅唔同嘅產業，因為我哋有一產、二產、三產，咁究竟香港適合做啲乜嘢？大家可以一齊去探討嘅。咁咧，關於一啲即係好具體嘅一啲操作啊，種子嘅培育咧，我就請咗阿謝天佑博士，即係特別客串啦，同大家講下呢啲好具體，即係新山上面遇到嘅問題。謝天佑博士咧，今晚係會搭飛機去美國嘅，佢專登講埋呢個先走嘅，即係對佢哋見到哇，原來咁多佢熟悉嘅朋友都會嚟，咁佢都即係好願意同我哋一齊啦。咁之後我哋個種子中心其實就主要係收集同埋派發種子嘅，咁亦都會做一啲種子研究嘅。咁如果大家參觀完有需要咩種子就寫封信嚟攞啦。如果你覺得有啲種子想分翻俾我哋，頭先啱收到啲咖啡種子啊，等我哋幫手保留下繁殖下嘅，我哋又會願意嘅。又或者你覺得有啲乜嘢研究覺得我哋可以做咗會真係對大家有幫助嘅，咁你哋提出嚟，因為我哋有時可能未必能夠成日去拜訪大家，今次有機會見到咁多朋友，都好希望大家可以有個深度啲嘅交流。嗱，咁我即係我做大豆研究嘅，咁啊希望今日會講下大豆有咩咁重要啊？點解要做呢個研究啦？係嘛？好啦，咁樣首先咧首先去講解一下農業嘅產業啊。咁我哋喺教科書裏邊咧講嘅一產、二產、三產，大概係咁啦。即係一產係啲初級嘅產業，所以農業咧喺以往嘅教科書裏邊都係歸做一產嘅。咁但係一產嘅價值係最低嘅，所以大家做農業就好辛苦嘅。咁但係通過呢啲一產做出嚟嘅嘢，咁之前咧就話工業就係二產，因為喺礦裏邊掘咗礦之後先加工去做咗一啲工業產品，跟住仲有啲其他服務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一般我哋可能中學咁樣講法啦。但係其實農業本身都可以分一二三產嘅。咁第一產可能大家就會做緊嘢，就係主要做種植，或者係如果係養魚嘅就係養魚啊、捉魚啊、摘果咁樣啦。但係如果將呢啲第一產業嘅原材料加工嘅，咁我哋叫二產咯。咁你可以知道個二產同一產個價值係好唔同嘅。即係你買一磚豆腐，又會貴過你買嗰幾粒豆嘅。但係如果你再深加工嘅，譬如你買二黃酮。二黃酮喺呢個嗰啲藥店賣可能400幾蚊一樽啦，400幾蚊可以買到，如果喺中國可以買到100斤大豆啦。咁但係佢原材料都係大豆嘅，咁所以咧其實二產係有個增值喺度嘅，但係都要一定有能力去做呢個產品同埋加工咯。咁但係我即係三產咧就係指即係唔係真係實際上用啲農作物做咗啲乜嘢，而係相配套嘅嘢。例如我諗喺在座亦都有啲朋友係做生態旅遊啊、農業教育嗰啲。咁呢個產業其實都個增值好高嘅，因為即係好多時候喺國內啲農場咧，佢做呢個研學能夠賺到嘅錢，係多過佢能種嘢出嚟賺到嘅錢嘅。咁啊，所以呢個可能喺香港度可能會有啲合適都唔定。不過我就即係一陣間慢慢會講少少例子俾大家聽啦。咁就因為我做大豆咧，所以我係想講下點解啦。OK，咁咧而家我哋中國嘅大豆生產即係生產係唔足以夠我哋用嘅，我哋只係能夠提供到少於20%嘅內需嘅啫。
即係話我哋80%幾係買翻嚟嘅。咁我哋受制於咩咧？就係我哋人口多啦，有18%。世界嘅水資同埋耕地啊，耕地係7%，水資源6%。咁你咁樣計一計條數，就知道點解我哋農業喺全個國家都係有限制因素嘅。咁而大豆咧係特別買得多嘅。但係我哋可以從呢個國家嘅1號文件裏邊咧，再理解下，其實由2020年一路開始，年年都有講大豆嘅。咁除咗話大豆好重要之外咧，其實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咦喺呢度點樣睇一產、二產、三產？因為譬如去到2020年就開始提出話，我哋要高產嘅品種，係咪？大豆嘅間作其實係一產嚟嘅，要啲咩種子啊？點樣種？好啦，咁跟住去到21年都係講要穩定生產。22年開始有啲具體嘅提出啦，喺鹽鹼地度種大豆。我自己就做呢個方面做咗即係20幾年㗎，係啦。咁然後都係種植嘅，24年種植，但係後來就提出咗全產業鏈加工。其實呢兩個名詞，我問啲中學生佢哋唔係好明嘅。全產業鏈係咩嚟嘅咧？新質生產力係咩嚟嘅？其實同我哋農業好有關係嘅，因為全產業鏈即係如果我哋由一產原產嘅原材料變咗做二產甚至三產，就係成個產業鏈，我哋可唔可以勞駕得到咯？係啦，咁而要做到呢個增加呢個效率同埋收成嘅話，就係要有新質生產力，嗰個係要有突破性嘅，唔係量增加，係質嘅改變。好啦，咁樣你後來再睇到25、26年，佢開始除咗種植之外，同埋呢個加工之外咧，佢會加多一啲新嘅嘢，保險啦嚇，農業嘅保險、農業嘅融資啊，呢啲係三產嚟嘅，即係佢唔係直接嗰個農產品，但係同成個經濟係好有關係啦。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即係點解我覺得大豆裏面包含咗好多呢啲嘢啦。好啦，咁但係今日大豆最主要用途都係餵動物嘅啫，喺全世界度。咁啊，我哋喺亞洲就唔同啦，但係全世界絕大部分嘅大豆咧都係嘢餵動物。好啦，咁樣即係大家可能食過好多呢啲唔同嘅食品啦，三大類型啦，有菜用嘅大豆，有加工嘅大豆，有發酵嘅大豆。有時可能食咗都唔記得咗啦，因為我睇我哋生活中實在太多呢啲嘢。但係如果我哋了解下，原來每一種唔同嘅產品，佢都有唔同嘅營養㗎喎，因為佢哋經過發酵又會產生到新嘅維他命。大豆本身係富含呢個蛋白質同埋呢個油分嘅。如果我哋將一粒大豆抌咗去食品工業裏邊啦，即係由一產轉去二產嘅時候咧，原來係可以有好多好多好多唔同嘅產品。呢啲產品有唔同價值，睇下你有幾個能力去加工咯。如果你越嚟越能夠做到深度加工嘅，佢嘅價值越大。如果你用淺嘅加工，咁佢嘅價值會低啲。所以有初級嘅產品，亦都有高加工嘅產品，有高附加值嘅產品。咁我哋香港嘅農產品做唔做到咧？咁樣有一定難度，因為呢個都要一啲工業嘅支持嘅。除非有啲即係能夠做到呢啲加工業嘅人一齊咧。咁我哋香港一般係可能做到初級咧，即係或者去到副產品呢一類啦。係好啦，咁樣但係除咗呢樣之外咧，其實有一樣嘢係我哋現代農業好講究嘅就係，除咗做出嚟食之外，我哋做完之後對個環境帶嚟咩影響咧？咁豆科植物例如大豆啊，佢每年每公頃可以負氮100公斤，咁即係話將空氣中嘅氮變成咗有機嘅氮。如果我哋唔係咁樣做啊，加氮肥嘅話，一公斤氮肥咧係釋放出10.5公斤二氧化碳。OK，咁全世界嘅氮肥咧係導致全世界5%嘅溫室氣體。咁如果我哋即係我哋用一個產業嘅角度去思考，如果我哋將碳值計落嚟嘅話咧，就係第三產業啦。即係如果而家我哋係冇計呢個數嘅。如果我話因為種咗大豆能夠減到幾多氮肥使用，從而慳翻幾多二氧化碳咧，其實係一個第三產值嚟嘅，因為係環境嘅產值咯。好啦，咁樣先講下第一產業嘅相關考量，就係多數都係高產啦，啲營養好唔好啦，抵唔抵抗逆境啦，抵唔抵抗病蟲害啦，咩模式嘅耕作啦，大面積啦，定係機械化啊，中小區，或者最近我哋成日提到啲立體種植啊、水耕咁樣。
咁但係好多呢啲技術咧，其實種子都係好重要，所以一陣間謝博士會同大家講下點樣做啲優質種子啦。咁有一大紮呢啲考量嘅，咁我真係列出嚟俾大家參考下啦。不過就想俾大家睇例子啊。OK，舉一啲可能香港唔會發生嘅事啊。OK，好啦，咁咧呢個係阿根廷啊，咁呢個係大豆嚟嘅全部都。咁我專登爬咗上去佢哋架車上面去影翻張相，哇！原來真係喎，佢哋一路收咁剝埋殼噶咯喎，呢啲係豆嚟嘅，啲殼已經打碎晒還田噶啦。咁但係我想特別提出佢哋呢個概念好得意嘅，即係大家可以諗下，佢呢個概念就叫做綜合農場概念。佢呢一邊種大豆，其實佢喺隔離咧就有個大嘅牛場嘅，咁佢就收大豆餵牛，牛嗰啲糞便就係要嚟做有機耕種養大豆，咁樣做呢個循環賣牛。佢大豆唔值錢，買牛，咁因為自己搞掂，佢自己俾咗好多蛋白質佢，跟住嗰啲牛嗰啲排泄又翻轉頭做有機耕種。以美國每公頃平均三噸大豆，中國係2噸。我喺個農場，我坐喺個車上面，佢即刻測產嘅4.5。咁即係有機嘅耕種咧，係可以提升到咁高嘅嗰個產值，但係你要有嗰個綜合農場嘅概念，因為佢隔離，佢唔使專登去揾呢啲有機嘅肥料啊，佢就喺隔離啫。OK，咁呢個係一種概念啊。好啦，咁另外一種概念咧就係我啱帶完，我同阿謝博士帶完團咧去東北，咁呢度後邊係大豆田啦嚇，咁呢前面咧就係呢個就水稻田啦。咁呢度咧佢哋就係有一個好得意嘅概念，都係因為有大面積啦。咁以前咧好耐之前，即係去到清代啊，或者係民國時期咧，其實佢哋主要種大豆高粱，佢哋係用地下水去種嘅。但係咧，佢側邊嗰條江係松花江咧，成日泛濫嘅。OK，所以好奇怪嘅，有好多水就要自水。第一，佢又用啲地下水去種一啲農作物嘅。咁喺近代咧，佢哋諗咗個辦法。佢話：既然我咁多水泛濫浸住啲地變成沼澤，不如嚟種水稻。咁大家要諗下呢個有冇可能？即係我哋成日都話會水浸嘅係咪？佢哋就係有個好大面積嘅水浸。但係佢哋就話，不如我將啲水疏咗落去種稻，一方面產生咗而家你好貴嘅東北稻，即係大家好貴啊，五常米啊，好貴啊。但係同時咧就可以解決咗水浸問題。咁我去到睇個農場，佢哋係有啲少少嘅梯度，亦都有疏水嘅設施嘅。咁佢哋就搞掂晒啦。咁就治理咗松花江嘅水浸，亦都產生咗好多水稻。OK，咁呢個咧就係大面積嘅。好啦，咁我哋講下我哋做啲咩咧？我哋冇做咁大面積嘅，咁我哋就主要針對翻另外一邊咧。頭先我覺得係東北啊，我覺得係西北地區咧，主要就係唔夠水啊，同香港好唔同。我做啲嘢，所以係唔夠水同埋好鹽鹼啦。咁全中國咧有19億畝耕地，5億畝受鹽鹼影響。所以我喺1997年翻到香港工作啦，就係嗰時開始做呢啲嘢。咁就又唔識農作物就。跑到去逐條村去了解下究竟係一回咩事嘅。我自己喺美國讀書嘅時候，我係冇掂過大豆嘅。我係翻到嚟香港，從零開始，即係真係走咗落去中國嘅各地度睇下。原來有咁多好得意嘅大豆研究可以同呢個抵抗鹽分有關嘅咁樣。咁所以我哋當然我哋喺呢個大學裏邊，我都係用高端科技嘅。咁我覺得如果將來有啲年青嘅農業從業員，亦都唔應該排除嘅。係咪？咁我哋就係第一，種子資源好重要。大豆係中國起源嘅，所以中國有好多有資源，有種子資源。佢首先要保護種子資源，所以我哋喺香港都成立咗一個種子中心。第二就係呢啲種子點樣用？如果你唔去深入咁去了解佢，基本上你用唔到佢嘅。咁所以我哋就用最新嘅基因組科技去研究佢啦。咁我哋最初嗰時咧，我哋有個題目咧，叫做打漏多個字添，叫做大豆回家，係咪？好啦，咁咧大豆回家嘅原因就因為當時我初初做呢啲基因組研究嘅時候，全世界最好嘅大豆研究都唔係中國人做嘅。咁我嗰時就定咗個願望啦，話會唔會有一次我哋中國隊可以帶頭去做一啲重要嘢？咁係即係第一次成功係2010年啦。咁呢個我哋全中國隊咧就完成咗我哋野生大豆嘅生物多樣性嘅基因組研究啦。咁呢篇論文係
出咗好著名嘅學術期刊嘅封面嘅，係我哋中國隊第一次嘅。OK，咁啊成功地大豆回家啦咁樣。咁之後我哋亦都用呢啲技術咧去同國際團隊合作，因為我哋個理念就係農業其實係世界嘅事嚟嘅，亦都唔係淨係邊個國家嘅。不過我哋希望平起平坐啫，即係我要人哋都要睇得起我哋嘅團隊咯。咁所以當我哋做到呢啲技術之後，我哋同其他人分享嘅，會同韓國嘅朋友啦，同美國農業部都有合作嘅。咁亦都同中國農業部合作，研究咗中國近100年最重要嘅大豆咁樣。咁從呢啲跟住可以點樣做咧？咁樣即係跟住咧，我哋就希望將啲知識變成種子啦。因為我哋喺大學裏邊當然可以停喺呢個就停咗喺呢個學術都得嘅，因為我哋個責任唔係去做生產嘅。但係我自己即係好耐之前就聽咗呢句口號㗎啦，將論文寫在大地之上。咁於是我哋就將我哋嘅知識咧就去做新種子啦。咁所以我哋喺國內裏邊咧，如果要啲種子可以俾農民用咧，就要攞證書嘅，要做一啲大規模嘅測試啦。咁我哋一共有我同我哋嘅合作伙伴咧，共有6個品種係審定咗嘅，係可以俾農民使用嘅。咁有3個品種咧，其實喺去年嘅日內瓦發明獎裏邊咧攞咗個評判家去金獎嘅。咁嗰個發明獎裏邊咧係冇乜農業嘅，係我哋個好特別嘅，因為多數係 AI 啦嘅機械人咧。咁我哋整咗幾多種子，不過佢覺得我哋個應用都好廣泛啦。好啦，咁啊俾大家睇下我哋點樣用啦。因為其實西北地區咧都係見縫插針嘅啫，因為都冇咁多地方俾你種嘅。咁譬如種小麥啊、胡麻啊、粟米，咁你就可以插落去啦。咁喺香港我都係知道喺田嘅田基嗰度又種啲嘅。有啲農民佢有位咪攝啲咯，有位就攝啲啦，係嘛？咁你可以有一個更有效嘅做法嘅，因為如果你啱教得準啲咧，其實種咗豆嘅地方咧係可以幫助呢個其他農作物生長嘅。咁呢類形式咧係小規模嘅，我覺得喺香港都可能得嘅。咁另外咧，我哋都喺即係西北嗰度就推行一種叫做樹同埋大豆嘅間作，因為啲果樹咧。佢到咁上一年紀就唔出果㗎啦，咁就要換啦。咁換樹嘅時候要4年先出果嘅。咁但係中間唔可以唔種嘢，大家知道啦。如果唔係會水土流失㗎嘛。咁種咗大豆咧，就一方面收大豆啦，另一方面棵樹生得好啲啦，係啦。咁其實呢個技術咧，我喺2016年嗰時開始就同我朋友一齊去推呢樣嘢嘅。但係今年我啱啱即係幾個月前咧，就啱啱有個國家地理雜誌嘅編輯咧就寄咗篇稿俾我，佢叫我審稿喎。原來就係講而家最新個概念咧，叫做修復農業啦 （regenerative farming） 咧。其實喺西北裏邊就係用大豆同樹，就係修復翻當地嘅土地，希望再用得翻佢。而呢個 National Geographic 即係國家地理雜誌係選咗呢一個主題，即係過幾個月就會出一個主題，係講呢種即係再生農業裏邊大豆可以扮演咩角色啊？但係喺10年之前咧。我同我嘅朋友就推動緊呢樣嘢，咁香港做唔做到咧？即係我哋都可以探討下。好啦，咁當然我同香港唔同啦，我哋好似係乾旱啦，咁我哋就要修復呢啲乾旱土地啦。呢啲係我哋嘅大豆啦，點樣修復佢，加翻啲有機質落去啦。喺山區啦，咁香港冇咁高嘅海拔啦嚇，2100米、1800米，咁上面真係冇乜灌溉條件嘅，因為好高嘅山區。咁佢哋就通過種植豆科植物去令到呢啲咁差嘅山區土地都可以重新再用又再用咁樣啦，係一種可持續發展嘅觀念啦。咁我哋啲大豆有一啲品種都可以喺呢啲山區嘅地方係可以成熟到嘅。咁我哋有啲慈善團體去捐獎學金俾啲學生嘅時候，順手捐埋種子啊，即係一舉兩得。咁啊啲學生攞獎學金，啲家長就攞種子，跟住我個朋友就呢個係張國榮啊，我朋友去教佢哋種啦，咁樣希望就係咁樣嚟幫助到佢哋啦。咁咧喺山區嗰度咧，就俾大家睇一個好特別嘅例子啦。呢個冇2000幾個咁高，1000幾嘅啫呢個。咁呢個咧佢係嘗試一年做2造嘅。6月咧就會收小麥同埋油菜，7月乾旱，8月大雨，土地鹽鹼。咁所以咧7月嘅時候咧，2023年我去訂嘅時候，我見到佢種咗我哋啲大豆啦。咁呢度有2000畝地嘅，咁大家睇下即係個變化啦。最初嗰時係7月，有啲時乾旱嘅，不過啲苗都開始出嚟啦。
咁呢度我哋去嘅時候就帶咗個航拍機就影低呢一個落苗嘅時候情況。咁去到10月嘅時候咧，當地嘅政府就拍咗下半橛，係啦。咁呢個下半橛就係同一地方嚟嘅。咁就係話原來真係可以成熟到嘅喎，而且啲豆都仲唔錯添咁樣。因為其實佢比較乾旱，即係啲豆冇乜病啊咁樣，所以個質量幾唔錯咁樣。咁呢個係一種應用啦。咁咧頭先有聽有朋友講話要即係講緊沙漠，原來我都有啲研究嘅。咁咧我喺2024、25、26年咧，咁我就去咗呢個地方，呢個地方叫文勤，佢就喺騰格里沙漠嘅綠洲嚟嘅。騰格里沙漠咧，即係我哋以前講嘅大漠啊，即係蒙古大軍就喺北邊殺落嚟。咁我哋呢度即係漢武帝見咗河西四郡就喺度擋住咁樣。咁呢個有個綠洲。咁而家咧沙漠化嘅情況之下咧，佢哋第一個任務咧就係處理呢啲流動嘅沙丘啊。咁佢哋咧就會用一啲，首先咧就會用一啲草革去固沙，都係唔流動嘅時候就種樹啦。咁多數係種譬如疏呢啲樹嘅。我哋好多時候話要將沙漠變成良田啦，其實咧我去同佢哋傾嘅話，即係唔係好實際嘅，因為沙漠好大，你冇水冇可能變到良田噶嘛。不如先擋住啲風沙入侵，然後喺綠洲度嗰啲差嘅地方唔好俾佢再變成沙漠。咁我哋同佢嘅工作咧，其實係喺綠洲度嘅。咁呢啲綠洲咧係有地下水，不過比較鹹咯。咁於是佢哋嘗試種我哋啲內鹽大豆咧，就係咦，我覺得種得到喎咁樣。咁我哋就嘗試將佢地下啲水溝一啲唔同程度嘅淡水，然後試下選啦。咁我哋又喺呢啲好乾旱嘅地方咧，就選育緊我哋唔同嘅大豆，希望有啲品種可以適應到呢度。目標係保護啲綠洲，你唔保護佢哋變沙漠。但係治沙係另一回事，你擋住啲沙漠、啲風沙入侵你條村，但同時你條村要保護翻啲地，兩個一齊做先至可以保護到呢啲綠洲咯。咁而家佢哋面臨個問題，即係氣候轉變，呢個雪山嘅冰川就可能就會全部溶晒。咁呢個沙漠就好弊啦，因為如果冇咗雪山嘅水咧，祁連山啊，佢就會乾晒嘅。咁所以而家係討論緊，如果當冰川完全消失嘅時候，點樣調黃河水去救呢邊嘅綠洲？咁呢啲係地，即係佢哋嘅人去處理。我先搞掂啲大豆先，佢哋再處理其他水利工程啊。好啦，咁我哋都即係除咗喺即係內地工作咧，我哋都嘗試將我哋嘅研究帶到去世界各地啦。咁譬如係去巴基斯坦啊、孟加拉啊、柬埔寨咁樣。Agriculture is one of the pillar industries of Pakistan's economy. Be in Hong Kong for 3 years as a postdoc fellow in Professor Lam's lab that is located at the School of Life Sciences, China. Lam Han Ming, a top soybean expert from Hong Kong, has developed new varieties that are resistant to drought, salt alkali in the complex climate and soil conditions of northwest China. A few months ago, Lam's team provided Mamoon with a free batch of high-quality soybean seeds bred in Hong Kong. 它的现在还刚开花，我们的这边已经结甲了。结甲的话，它就可以避开这个太热的天气了。所以将来再過1個半月收成的話，新的品種要比本地品種快咧。我哋希望佢哋種環境有性嘅種植，可能種價數數啲，但係佢哋同埋上第一次好奇怪咁，好似唔係同一樣嘢。但喺中國嘅譬如西北啊或者係其他西南地方都好多嘅，已經好成熟啦。但係呢度可能仲需要一啲時間探索。這就是耕作水平和這個栽培技術是和咱們中國內地的很相比，現在的相比中國啊，即係過去咗10幾年嗰個農村上面嘅改革，其實呢度可以做好大嘅借鏡，振興農村、振興經濟，令到農民得到應有嘅收入、應有嘅專業係冇重要。咁我覺得發展中國家一定要睇得到呢一點。呢一橛咧，其實係主要針對嗰個高溫嘅，因為佢哋個地方太高溫，我哋就培育到一啲可以抵抗高溫嘅種子啦。咁另外喺呢個巴基斯坦隔離咧，其實佢哋種咗孟加拉國啊，咁佢哋種咗水稻好多年之後咧，啲土地退化，咁我哋喺水稻田裏邊咧就嘗試幫佢哋種大豆，去令到嗰個土地改良翻咯。咁初初佢哋都唔知種唔種到嘅，不過後嚟佢哋寄翻啲相嚟話應該係種到嘅，係啊，咁就開始結果啦。有第一次收成，咁今年會做第二次咯。咁亦都有另外一個時事團體揾我話，佢見到佢哋都喺孟加拉嘅，佢話可唔可以又再擴大啲咧咁樣。我話
佢話你個 business model 係點嘅咧？你個商業嘅 model，佢話咧佢就係一個慈善團體，諗住當呢啲水稻田要收復嘅時候，佢種大豆，啲豆收咗翻嚟之後咧，佢哋希望建一個小型嘅豆品廠，做一啲高蛋白質嘅嘢俾翻農民食，咁做一個循環嘅。咁我希望佢哋成功啦，咁我會繼續支持佢哋嘅。咁但係我哋最近咧有一個再好玩啲嘅項目咧，當好多人都唔夠膽去呢個柬埔寨嘅時候咧，咁我就去咗2次啦。咁我去嗰個乜乜園啦嚇，係真係乜乜 farm 咁樣嘅。咁我去嗰啲 farm 度咧，其實即係都好安全嘅。咁就佢哋就原來佢哋冇種過大豆嘅，但係佢哋食嘅喺中國入口啦咁樣。咁佢哋話佢哋有任務，第一土地點樣增值？佢話炒唔到樓咧，柬埔寨係咪？咁啊農業咯。佢話係最基本嘅，都土地可唔可以種出農作物？第二就係增唔增加到人嘅就業。咁所以我哋就即係同佢一齊合作種種子啊！呢啲咧係從來冇種過嘅嘢嘅地方啦。咁佢開始種啦，咁佢就開始寄翻啲嘢俾我睇下啊，即係開花啦，咁啊就係結合啦，由收成嘅時候咧，我就去咗1次啦。Professor Lam, I just want you to give your intention, 都種得好靚嘅，第一次種嘅 your 啫。 recommendation, why you are here, why you bring the soybeans from Hong Kong. Okay, so please. Okay, so soybean is of very high nutrition. So it is good of food, good protein, good oil, and can be used to make functional food, especially for elderly people and young children. Another important point of soybean is that it can replenish the soil with nitrogen through nitrogen fixation ability. So it is environmental friendly. And it is very good for a developing country to use this crop to increase the productivity of agriculture. So 好啦，咁啊唔播咁耐。總之我喺柬埔寨就會同一個華僑合作，佢個 model 就係佢哋本來有個農場，佢想增加就業率、增加土地用途，所以佢將一啲冇用嘅地就種大豆，希望佢哋變成一個食品，然後即係打入呢個當地嘅華人市場咁樣。咁第一季係成功嘅，佢哋頭先種得好靚，佢哋得2季嘅，旱季同埋雨季。佢哋冇4季，得2季，因為佢喺北緯11度，近赤道嘅，所以係好難種到大豆嘅。但係我哋第一次都似乎幾好，咁我哋就會繼續同佢哋合作啦。咁我哋亦都當然要做唔同嘅種子。我哋頭先有啲朋友同我講係咪上過太空嗰啲嘢？我係，我哋有3次機會，係天舟6號、神舟16號同埋呢個實踐19號，有3次機會將我哋嘅種子帶上太空，接受咗太空嘅變化。然後就已經翻晒嚟地球噶啦，需要啲時間嘅，慢慢去研究啦嚇。好啦，咁樣，但係咧，我即係唔講咁多我自己嘢先，我要講翻嚟香港，其實我哋又可以點咧？冇咁多大嘅土地啊嘛。咁而家香港嘅漁護署都提倡一個設施農業啦嚇。咁我俾啲例子啊，即係大家可能知道啊，可能種番茄啊，種菜係咪？其實咧喺深圳咧，我有朋友咧就種水稻咯。咁呢個3層喎。佢3層水稻，佢好矮嘅啲水稻，但係好多米嘅喎。咁即係話佢同一個面積可以種3格咯，係啦。咁所以係得嘅。咁然後我哋咧就嘗試做一啲矮嘅大豆，都幾好收成嘅。你做毛豆高唔得啊，高會即係水耕唔方便啊嘛。咁我哋呢啲係常規嘅大豆，我哋做咗啲矮嘅，係啦，係 OK 嘅。即係話咧。菜啊、番茄啊，其實係 OK 嘅，不過但係你話真係將來真係搞唔掂啊！真係一定要喺室內種咧，都有可能性嘅。但係而家遇到嘅問題就係點樣去節能啦？係咪用啲太陽能啊？點樣隔熱啊？點樣立體化啊？咁樣其實咧喺香港咧，我哋有啲朋友咧，其實啱啱即係認識咗，哇！原來我哋香港有人可以做到，將個舊貨櫃整個塗層之後，就會可以修補晒啲窿。又可以隔熱，又可以降溫，仲可以有效咁用啲太陽能嘅發電嘅嘢。咁佢有好多個技術嘅，就算生咗鏽嘅貨櫃咧，佢都可以 recover 翻成為可以種嘢嘅貨櫃。哇！呢個真係，如果做得到啊，真係好好啊。咁因為佢哋原本可能係做啲建築嘅，咁我哋同傾緊啦，同埋阿 K 在你傾緊，即係會唔會做一個示範，攞嚟睇下係咪真係可以用呢啲舊嘅貨櫃，通過呢啲塗層去降到溫，
去補到水，入邊真係種植到，咁我哋可以試下種一啲高價值啲嘅嘢啦嚇，睇下係咪有一個可能性啦。但係未來我哋呢個一定唔能夠放棄，因為喺城市裏邊我哋冇咁多地啦，我哋極端天氣裏邊都有啲地方，即係一就大雨咧，就係一就唔夠水。呢啲設施農業咧係香港係應該係諗下，但係而家暫時嗰個成本太高，收穫太低，咁變咗大家就未必有興趣去大力發展，因為仲未有收益啊嘛。但係原來我哋香港有好多做啲物料嘅人係花咗好多時間去做物料喎。應該結合一齊，我覺得即係你認識下呢啲種物料嘅人，然後再同農業嘅需求結合埋一齊，可能真係會有一啲全部由香港人做嘅技術，然後即係喺香港用翻一個農業嘅生產。咁我哋即係希望將來有個機會咁樣啦。好啦，咁樣跟住咧，除咗第一產業之外，第二產業就係講下一啲唔同嘅加工啊，其實要有規模。有標準係咪？如果可能喺香港要有精品啦，有地區特色啦。咁深加工咧，暫時喺香港如果做咧，都一定要有加埋一個認證落去嘅。好啦，好 OK，好嗱，咁俾大家睇下啦，即係咩叫大規模啦？咁呢度咧就係李錦記新會廠呢個嗱，呢一架車你知道呢個幾高啦？呢架係車，咁呢個咧入邊咧就係啲大豆做緊豉油啦。咁呢個就係咁有好多唔同嘅產品係嘛？咁呢一度咧就係黑龍江呢個北大方集團嘅豆油嘅基地，一個股有3000噸。OK， 咁啊啲即係我哋做唔到啦。咁呢啲係自動化嘅生產啦。咁啊學咗好多嘢嘅，即係譬如知道啊，原來點解用鐵罐裝住嘅？鐵罐裝住咧，佢就矜貴嘅，因為咧就唔見陽光嘅。啊咁呢啲玻璃樽裝住嘅就冇咁矜貴嘅，因為會俾光照住嘛，係咪？好啦，咁樣以前咧我哋成日話，我成日挑戰佢哋話，啲豆油成日加氫啊，氫化咗之後產生反式脂肪唔好過。佢話佢哋有新技術，就係封罐之前咧就打啲氮氣落去，將啲氧氣整走晒。咁佢話佢可以保持一段時間都唔會氧化嘅咁樣。咁即係有啲咁嘅技術喎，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嘅。佢話有啲大豆油你食咗唔肥嘅，幾好咧係咪？咁呢個2支4用油話食咗唔肥嘅 ，OK， 3支就肥嘅，呢個2支唔肥嘅。甚至有啲磷脂嘅產品咧係俾啲兒童配方，即係嬰兒配方，因為磷脂對呢個老發就好重要啊嘛。哇，原來呢啲加工咗之後，梗係唔同錢啦嚇，即係原來佢個價值就會提升好多嘅。好啦，咁樣如果睇翻，如果我哋去到深加工咧，其實個價值會再高啲咯。如果係全世界嘅功能食品，係好多都係嚟自大豆啊。全世界功能食品市場咧，2023年佢嘅佔有咧係大概1000億美金咯。OK， 即係所以二產嘅低端同二產嘅高端，嗰個錢差好遠咯。但係呢啲一定要有工業，你冇工業化配合咧，都係做唔到嘅。好，但係我哋就諗下翻落嚟，如果我哋小型嘅二產可以點做咧咁樣？咁啊，舉2個例子啊。咁我喺柬埔寨咧就參觀咗個胡椒園，咁佢哋咧就有一個大棚咧，佢淨係做一樣嘢嘅啫，去種胡椒。OK， 但係佢種完之後咧，佢另外有個場咧就喺隔離嘅，佢就將胡椒變咗100幾種產品，胡椒茶、胡椒粉、胡椒麵，或總之你諗到就得㗎啦。咁佢哋就會將自己嘅特色，佢個園裏邊專係種一啲靚嘅胡椒，然後佢將佢化身成為好多唔同嘅產品，所以啲人嚟參觀佢個農業園嘅時候咧，同時咧就買埋呢啲紀念品，就係食得嘅。咁呢種係一種做法嚟嘅，我覺得喺柬埔寨呢啲農莊係可以咁做。香港可能有機會做到嘅。如果你農場夠大有特色，譬如我頭先聽好多朋友做咖啡㗎嘛，即係如果你喺度參觀點種咖啡，然後可以品嚐各種唔同類型嘅咖啡，唔好淨係飲。仲有冇咖啡豆奶啊？即係咖啡餅咁，即係有唔同嘅嘢，咁可能亦都可以即係打出一片天地啦嚇。咁另外一種做法咧，就係同一啲另類嘅生產商合作啦。咁我哋嘅大豆團隊咧就啱最近同健康工房簽咗個協議嘅，因為健康工房做好多即係俾人要做好多涼茶噶嘛，係咪嚇？咁我話其實將豆呢一個概念，大家合埋一齊。會唔會產生啲新嘅產品？咁我哋傾咗有幾種產品咯。我話要將本地嘅即係優質嘅食品公司，再配翻一個本地嘅研究，
而係大家夾埋一齊，可唔可以打出一個本地嘅市場咧？咁樣，咁我哋啱啱即係有一系列嘅諗法，諗住要實施。咁呢個反而喺香港可能得嘅。即係如果你哋諗到一啲好特別嘅產品，然後揾到一個食品公司佢嘅能力，將佢帶進去市場嘅，咁可能有呢個生存嘅空間。即係我哋香港暫時可能做唔到啲大規模，好似大農場做到咁嘅加工。好啦，咁但係我哋其實農業仲有第三產業嘅，咁有好多款㗎，譬如文旅啊，或者係一啲教育啊，或者碳計算啊、融資啊、保險咁。舉個例子啦，啱啱去完，咁我啱啱去完呢個哈爾濱，咁咧呢個咧你見到呢啲咧就唔係 AI 做嘅，都唔係用激光打出嚟嘅，OK？呢啲係用水稻畫出嚟嘅。咁咧，佢用唔同顏色嘅水稻種出嚟嘅，係真嘅。我喺現場睇啦，呢個係人啊，呢個係人。咁呢啲係大嘅水稻田，佢哋就做旅遊嘅。佢即係唔係為咗收呢一片水稻嚟賺錢，收旅費嘅。有架小火車咁樣帶住你兜個圈，跟住有個觀光塔，即係你會見到哇，即係八仙過海都俾你畫到出嚟嘅。咁呢一種咧係大型嘅。可能香港未必做得到，因為冇咁大型，係咪？呢個係一種宏偉嘅觀念啊！但係咧，我又想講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我同呢個從化麥田生態園都有合作。咁佢喺廣東省從化細啲嘅，但係佢就會將佢分咗唔同嘅角落咯。譬如有一個角落就係做大豆嘅，咁我同佢設計咗一啲大豆嘅知識啊，佢叫呢個園叫一豆一世界，係啦。咁呢啲學生佢哋接待學生嘅，咁啲學生嚟嘅時候就可以通過即係參觀啲展板。去見到個知識啦，然後就去入邊睇真正嘅農作物咯。咁我就幫佢做大豆呢邊嘅。我哋香港反而有好多呢啲喎，因為如果我哋有唔同嘅特色嘅農作物，其實可以變成教育嘅。譬如水稻一橛，可能係苦瓜咁誒，有一個故事都得噶嘛，係咪？好啦，咁樣另外一種做法咧，就好似我同事阿 Thomas Chung，我同大家可能有啲部分人有認識佢，因為佢做城鄉復育嘅。咁佢攞咗政府好多錢咧，其實就去起翻呢啲客家村啊。咁咧鄉郊就唔係淨係得呢間屋噶嘛，鄉郊應該係間屋種外邊有種嘢噶嘛。咁我就同佢講，不如我哋合作，你整翻好間屋就有人氣啦，係嘛？有人氣，不如種下嘢啦。咁然後種得嘢嚟，會唔會有啲少少嘅紀念品可以俾啲農友去賣？咁即係有啲文旅嘅產品。咁呢個咧，即係我哋可能未來呢一個可能喺香港可以將佢結合咗咯，因為政府抌好多錢去復育呢啲嘢嘅，你睇下好多錢㗎。OK， 所以啲屋做咗之後，出邊我哋嘅農業可唔可以有機會加落去？又會唔會有產品可以賣得到咧？呢個我覺得香港可能可以考慮下。好啦，咁樣，但係咧，除咗呢個文旅之外咧，其實我哋團隊係搞大豆嘅 STEAM 教育嘅，分享下嚇咁啊。我講座咧，講咗200幾場啊，中小學就係大豆點樣顯示出農業嘅重要性，顯示出科學裏邊嘅人文價值。我喺香港講咗200幾場，我喺大灣區講過，我喺長三角都講過。其實係啲學生係好需要呢啲知識，佢需要知道為何做農業，為何做科學。但係我哋亦都搞咗好多到校嘅服務。係我訓練咗啲大學生咧，就去中學生嘅地方，去嗰間中學度教佢哋種大豆，教佢哋用大豆做食品，教佢哋大豆嘅生物科學。咁呢啲就係屬於3產類嘅，因為將我哋嘅大豆知識變成一個教育啦。我亦都帶佢哋去睇下真正嘅農田啦，試過去到黃土高原啊，試過去到黑龍江嘅黑土地，試過去湖南嘅雜交水稻，即係喺中國，試過去巴基斯坦 ，OK， 咁我帶住啲中學生四遊去見到真實嘅農業，等佢思考下，其實佢哋又可以扮演咩角色咧？咁樣，咁其實個效果都幾好嘅，咁俾大家睇一啲人嘅 refresher。呢個係黑龍江團嘅學生 refresher。我發現到農業所涉及嘅行業咧，其實比我哋想象中更加廣泛啦，唔單止係常見嘅生物科啊，其實仲有地理、經濟同埋甚至係歷史科都係息息相關嘅。喺生物科嘅知識方面啦，透過啲專業嘅生物科知識咧，咁就可以令培育到產量更高嘅品種啦，啲植物嘅品種啦，亦都可以因應市場嘅需求去作出一啲改變啦。例如有啲農作物佢哋有一啲特性就係高油、
高蛋白質或者高纖維呢類型啦，就可以去迎合市場嘅需求啊。例如製咗啲大豆油啊、豉油啊，同埋一啲可能有啲人佢會中意健康少少，會去買一啲比較高纖維嘅產品啦。咁喺經濟方面啦，呢個範疇嘅知識都可以好直接咁樣影響當地農民嘅收入啦。例如幫助一啲農民去轉型，例如我之前去參觀嘅一啲農場啦，佢哋可以轉為一個觀光勝地，令到啲農民喺原有嘅收入入邊增加有一個額外嘅收益啦。咁亦都可以幫助佢哋維持營運佢哋嘅農業啦，同埋亦都可以抵擋一啲只係自然災害可能會為佢哋帶嚟嘅一啲衝擊啦，同埋隨住時間嘅變遷啦，農業亦都迎來咗啲蛻變啦。唔單止係依賴大量嘅人手啦，亦都只需要購入一啲機器啊，同埋善用啲人工智能，就可以減低人力成本嘅同時咧，亦都會有一個只會提高佢哋嘅產量。或者我一個中學生，即係可以講到以上嘅嘢，其實都唔錯啦。即係對於農業嘅認知係比起一般中學生多好多。我哋需要有下一代嘅人去支持農業嘅產業化。咁另外咧，即係喺價值教育上面，仲有一個學生可以講，睇下佢又得到啲乜嘢啦。跳過咗。最後位仲記唔記得林教授喺研學團第一日講嘅一句説話咧？前人種樹，後人乘涼。要講開改變，必然係認識到自己嘅雙重身份。第一種身份係後人，走過黃海森林，我見識到前人係如何不辭勞苦咁逐棵樹苗去人手栽種，為一片荒地蓋成一層茂盛嘅水產植被。從前一片灘塗地，生機罕至，但傳萬前人嘅血汗，而家佢成為咗一片生機勃勃嘅森林。最麻煩，會記起前人係如何努力為後人去轉移基因技術，而盤中嘅粒粒白飯皆辛苦。而我哋嘅第二種身份就係前人，研學團嘅知識學咗擺咗入腦之外，更重要嘅係取諸社會就要用諸社會。我哋享用前人辛勞嘅結果，更重要嘅係將來我哋都要努力去推動社會進步。而家嘅我相信未來就喺我哋手上。多謝各位。咁呢個學生咧就好高興啊！嗰年研學團咧，呢個馬利諾嘅學生啦，佢哋有4個學生去咗研學團，4個5星星生物科，呢個係可能偶然嘅咩一件開心嘅事嚟㗎。好啦，咁樣即係嗱，我哋呢個種子公司種子中心其實係想配合香港嘅發展，所以點解同大家農友希望拉近啲關係啦？我哋喺香港都可以通過即係學語言去支援翻大家嘅農業嘅工作，咁所以我哋有一個唔同嘅技術種子中心啊，我哋最近都研究緊一啲點樣做呢個插枝法去種呢個番茄嘅，即係好多人提出話可唔可以做士多啤梨苗，做係做到，但係量產唔到，因為我哋始終係一個研究中心，冇辦法做幾千棵俾你嘛。但係可以教你點做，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可以話俾你聽，可以點樣做啦。但係就要提供嗰個量，我哋就未必做得到。但係呢啲一陣間可以參觀嗰時，再問下我啲員工啦。係啦，咁即係我哋希望能夠更加了解大家農場面對嘅問題啦，同我哋合作做啲小規模嘅測試啊，記錄咗我哋啲關鍵嘅結果，希望大家都願意去分享俾其他農友，然後我哋一齊去改進。既然我花咗好多時間去喺內地同埋喺世界各地幫助當地嘅農民去發展，我覺得我都好願意同大家攜手去用我哋喺大學裏邊嘅科研力量去支援翻香港嘅農業發展嘅。好，咁今日我嘅部分到呢度，多謝大家。咁啊，下一位係請謝天佑博士同大家講，係啊。咁呢度 OK。好，林教授、各位農友、各位前輩，今日就喺度同你哋分享我喺香港做種子嘅經驗。咁
咁我屋企本來就做開種子貿易嘅，咁我就繼承咗屋企嘅事業啦，咁就一路都有做種子貿易嘅。咁中國開放之後，咁我就幫啲外國公司喺國內生產種子，因為好多種子係需要好多人力去做，咁當時啱啱國家開放係非常合適。咁一路做至到大約2000年嘅時候咧，咁就覺得如果淨係做貿易，咁我哋開始我哋嘅地位俾外國人邊緣化，咁整下就冇得做，咁我就有啲前輩啊鼓勵，尤其是漁農處退休嗰班阿包振順啊嗰幾個鼓勵我，咁我就改變路線，就研究點樣培育自己嘅品種，因為冇咗自己嘅品種，你始終靠貿易持續唔到落去。咁經營種子業務，即係如果你係脫離咗貿易，咁你就要發展自己嘅品種。咁首先我哋就要做原種啊，咁你個原種一定要係優質嘅，一定要即係本身個遺傳純度要好嘅，你唔可以求其喺市面買啲種子翻嚟就去煩佢。咁你出嚟嗰個產品你係冇優點嘅，邊個同你買咧？咁呢個生產原種就係我哋最基礎嘅事嚟嘅，個純度一定要好。咁要我哋就要挑選佢，咁選嘅地方第一個條件就係要隔離條件好，因為啲作物，譬如大家都知道菜心同白菜可以溝雜嘅，芥蘭同椰菜亦可以溝雜嘅，咁嗰啲唔同嘅品種亦可以撈亂嘅，所以一定要條件有隔離條件。所以當時漁農署咧，佢有幾個場啊，佢有上水、有大龍、有西貢、有大帽山，佢以分散嚟種啊。咁我哋一般嚟講，我哋要求個隔離起碼要1000米啊。咁1000米夠唔夠？實在唔係一定嘅，真係睇個風向吹嘅。個風如果你係順風落嚟，會吹到上游嘅蜜蜂過嚟，一樣會撈雜。咁如果冇解決唔到呢個隔離條件，唯一辦法就用大型嘅網室咯。咁挑選基本上咧，通常我哋有2種辦法，一個就係群體選，另外一個就譜系選。咁群體選就好簡單啊，就係你種晒啲嘢出嚟，逐棵睇下佢。我哋唔係揀最好嘅，又唔係揀最曳嗰啲，最好嗰啲我哋又唔要，最曳嗰啲又唔要，係揀啲最標準嘅。咁有正面嘅挑選，就係種晒出嚟唔好嘅挑晒走，咁剩低嗰啲啊留種。咁另外一個辦法就係你種晒出嚟，揀咗你需要嗰啲移入一個網室去留種，咁呢個就負面嘅挑選。咁一般我哋個個都係咁樣做挑選。咁群體選亦有啲問題嘅。第一樣嘢，個群體唔可以太細，你太細你個基因個基礎唔夠嘅。同埋咧，我哋留種咧，希望個原種咧起碼夠用3年嘅。咁起碼嚟緊嗰3年，我哋出啲種子都係一致嘅，因為你個原種好，你跟住出嚟嘅商品種就一樣咁好。咁同埋群體選有一定嘅限制，因為佢只可以排除顯性嘅雜株。有啲隱性雜株就係嗰啲隔代遺傳先走翻出嚟嗰啲，你就排除唔到啊。譬如芥蘭，我哋梗係要白花嘅芥蘭㗎，但白花本身就係隱性嘅，白花係顯性嘅，所以一定。但你如果撈咗黃花落去咧，你就拗教啦。
黃花本身係隱性嘅，佢同白花雜交咗之後咧，出嚟都係白花嘅。咁變咗你淨係除咗啲黃嘅，佢仲有一部分匿埋咗啲白嘅裏邊，你清極，你清10代都清唔晒佢走啊！咁呢啲辦法，碰到呢個問題，我哋用咩咧？就係用呢個譜系選。咁首先你將佢種咗出嚟，揀咗又係唔係揀最好嗰啲，係揀最標準嗰啲。咁就你可能揀30棵、450棵咁，就挖咗佢出嚟喺網室裏邊，然後自交，每一棵自己同自己交啊。咁然後就你個後代又種翻出嚟。譬如嗰行好多雜株嘅，你就乾脆唔好理佢啦啊。話少啲雜株嘅，咁你淨係除咗啲雜株啊。咁如果好似5咁有好多雜株，你就成條你唔好要啊，太亂你留唔到嘅。咁你剩咗嗰啲就撈埋收啲種子。當年啊，陸田園叫我哋幫手復育呢個學鬥，就係採取呢個辦法。我哋係叫學鬥嗰個劉太啊，80幾歲啊落嚟幫我哋揀，因為我唔知邊棵學鬥先係標準啊。咁文字上又冇記錄噶，咁只可以揾個有經驗嘅人嚟幫手，有權威嘅人嚟幫手。咁就佢揀咗，咁然後我哋挖咗佢出嚟喺個網室裏邊，逐棵自花授粉啊。咁然後就下一代種出嚟，再除一次雜，咁啊留翻啲種子。咁當年嗰個學鬥就係咁樣做出嚟嘅。呢個係即係好基本嘅教科書上高講嘅辦法，唔係話我叻，係根本就按住書去做啊。咁如果我哋做交配種咧，就複雜好多啊。咁我哋個父母本咧一定要好比較純嘅啊。咁如果係自花授粉嘅作物，我哋留到5代就可以用。如果啲瓜類嘅可能去到10代、9代以上先用得。咁同埋你留嘅時候咧，亦會遇到呢個近交退化，所以有一定嘅困難嘅。咁同埋如果我哋而家可以促成呢啲自交系咧，咁我哋可以利用雙單配體嘅辦法。植物一樣嘢就好啊，好過動物好多。我哋好多辦法去玩佢嘅。咁我哋係可以攞啲花粉喺個試管裏邊培育佢，佢會自己出翻一個個體，而嗰啲個體咧係絕對100%純嘅，就可以攞佢嚟做親本啊。咁上高嗰個就係啲辣椒嘅花粉嗰個花藥，咁我哋攞出嚟消毒咗佢就培養佢。咁好似呢啲咁咧，佢就會自然出咗一個葉同根出嚟嘅。咁嗰個咧，你就挑咗出嚟，再喺第二個基質度培養佢。咁又再大啲就單棵有晒根啦，咁啊種翻出嚟，咁又收翻種子。咁呢啲就係即係科技上可以幫我哋加快，因為有嗰時1年先做得1代，要做9代要9年。咁你用呢個辦法，可能我1年內就解決咗個問題。呢個係白菜啊，咁嗰啲我哋就係攞啲花粉磨碎咗，攞佢嗰個細胞體攞出嚟，一粒粒圓嘅。咁佢如果係成功咧，出嚟呢啲佢有啲會長嘅。我哋叫佢呢個叫係個水雷嗰個階段。一條長嘅後邊一個車葉咁嘅啊，咁嗰啲就有機會。咁你挑佢出嚟，又係慢慢就種翻一個整體出嚟咯。啊，咁呢啲技術全部係好成熟嘅，咁我哋可以利用佢。咁呢個就係南瓜。南瓜咧就我哋唔係用花粉，我哋係用嗰個黐花，個黐花切咗片。
切咗片嚟種佢，咁咧然後就佢自然喺個脂肪嗰度咧就有棵苗出嚟嘅，咁又係一級級咁種，咁呢個又係即係用生物科技嚟幫我哋提速減低時間，幫我哋去解決嘅我哋即係需要時間一代代嘅做法咯，即係生物科技可以幫我哋準確同埋減低咗佢嘅時間，但係始終仲係要喺個田度種，呢個係冇得避免，冇可能話喺個實驗室度做粒種子出嚟。咁出咗原種，我哋去生產種子啊。咁華南地區咧唔係一個好嘅生產種子嘅地方嚟嘅。我哋個春天，即係如果流過菜心白菜嘅農友，你知道啊，我哋個春天你一定要秋天種，經過春發，然後春天開花。春天開花嘅時候，你判到梅雨天，一大霧，啲蜜蜂又唔出嚟，咁你就冇，好似種蘿蔔咁樣結晒實，裏邊撲開都冇種子嘅。再唔係你到收種子嘅時候，佢落龍舟水，你就乜嘢都冇得收。咁同埋呢度我哋啲病蟲害啊犀利啊！你係嗰啲吊絲蟲一入咗去，佢唔係淨係食晒你啲葉，連個殼嗰啲種子佢都照埋啊！咁你所以以前我老豆嗰代啲菜種價咧係成日浮動得好緊要，因為我哋主要就靠喺華南生收。咁但係而家我哋係唔需要淨係靠喺華南喺我哋當地收。而家即係生產種子差唔多係全球化，我哋去啲最好嘅地方收啊。總之佢種嘅地方會夠水灌溉，但我哋希望佢開花收種嘅時候咧又唔好落雨啊。咁同埋最緊要嘅地方係乾淨，冇可以由種子傳播嘅病菌存在。係即係而家我哋生產種子好關鍵嘅係要生產健康嘅種子，唔可以有大病，可以有細菌嘅病、真菌嘅病、病毒嘅病。咁基本上而家如果中國我哋生產種子就去咗甘肅個河西走廊嗰度，真係真係非常優厚嘅生產基地嚟嘅。佢夏天好少落雨嘅，陽光普照，但係佢祁連山有雪水流落嚟，可以有夠灌溉啊。咁同埋世界上最好嘅生產種子係如果啲地中海氣候嘅國家。佢落雨係喺冬天嘅，夏天係唔落雨嘅，陽光普照。譬如南澳洲啊、新西蘭啊、南非啊、成個地中海、意大利啊、法國、西班牙呢啲咁嘅地方，土耳其啊，咁美國嘅西岸啊，都係好優質嘅生產種子地區啊。智利啊，泰國同印度都可以生產種子，就係利用佢個旱季啊。咁可以俾啲我哋喺外國生產嘅例子你睇。呢個就係喺新西蘭種收嘅菜心，呢幅就係4九心嚟嘅，10個公頃。呢幅就荷蘭豆，因為荷蘭豆呢啲咁嘅嘢好低產嘅。你一公頃都係可能收到唔夠1噸嘅啫。呢個係紅蘿蔔，紅蘿蔔咧，佢嗰個花序咧，嗰個球係好實嘅，撐到好實嘅。一落雨咧，佢就索晒水嘅，同埋嗰個花嗰個索果咧好多毛嘅，佢一落雨佢就索咗水啊，咁你種子咧就自然喺個頭度發咗芽，咁啊冇用。所以呢啲一落一場雨你就作廢嘅，所以一定唔可以落雨。呢個就係澳洲我哋生產呢個西芹，咁呢個就喺泰國生產絲瓜，咁呢啲係需要人手
去做授粉嘅，所以要去翻啲人力平嘅地方。咁呢個就係喺酒泉，呢張就係南瓜嘅生產啊。咁呢科咧就係西瓜嘅生產，我哋西瓜生產咧就同呢個大豆間作，咁都有輔助作用嘅。第一個嘅大豆比較高啲，咁啊會遮咗少少陰，咁至到啲西瓜唔會曬傷個瓜，咁同埋可以增加個肥力。咁呢啲套種係喺國內係好普遍，同埋係非常實用。咁我哋生產種子就係冇國界嚟限嘅，總之邊度好，邊度經濟，我哋就去邊度。咁種子翻嚟，除咗曬乾之後要精選，咁去到咁大量嘅時候，我哋唔可以攞個篩嚟慢慢拋噶啦，已經。咁一定要靠機器，呢啲就係好簡單小型嘅機器，呢個靠風吹咯。呢個螺旋咧就係主要用物理嘅原則，圓嘅種子就跑得快，佢係走咗去外圍啊。扁嘅種子佢跑得慢，佢係聚咗中間，咁啊分開咗佢咯。譬如呢啲十字花科、菜心白菜圓嘅，用呢啲咁嘅機係好簡單。咁呢啲傳統嘅機器已經係好成熟㗎，即係我諗個技術100年嚟都冇變到嘅啊。咁呢啲大型啲嘅就係靠風選，或者靠唔同嘅篩片，或者靠震盪嚟燉埋佢一邊啊。佢重啲嘅燉埋一邊，輕嘅燉埋。咁呢啲全部係好成熟嘅呢啲機器。咁呢100幾年嚟係冇變，但會而家呢幾年係變得好快。我哋會嚟緊呢幾年會有好多 AI 嘅利用人工智能嚟做挑選嘅機器，可能會更加仲準確啊，同埋更加快。種子嘅保存，種子我哋最好緊要，大家知道種一定要曬乾啊。咁同埋豆類、穀米、水稻啲嘅，我哋一定要分蒸啊。如果唔分蒸，就有穀藕啊。尤其是啲豆，你唔蒸過，你唔用藥蒸過佢咧，就非常容易有穀藕啊。呢個冇，所以一定要用藥嚟分蒸啊。咁尤其是而家我哋科技嘅進度，我哋知道好多病係通過種子傳播嘅，所以一定要處理啲病毒、細菌或者真菌啊。我哋可以用某些藥物嚟清洗佢，或者用高溫嚟處理啲種子啊。咁呢啲唔同嘅品種有唔同嘅方法。咁儲藏種子最緊要就係個溫度同個濕度啊！我哋有一個要求就係個溫度咧，攝氏度加埋個濕度係唔超過50，呢個整錯咗，應該係唔超過50。譬如你溫度係20度嘅，咁你個濕度咧就唔可以高過30%啊！如果你個溫度係25度嘅，你個濕度咧，你就要再降到去25度以下啦。啊，咁淨係低溫咧係唔夠嘅，嗰個濕度一定要同時降低先得。好多時就擺個雪櫃咁係唔夠嘅啊，因為氣溫低嘅時候咧，你個相對濕度係會提升咗好多啊。咁同埋你個濕度每高1%，或者你個溫度高6度咧，你個種子個存放嘅壽命咧就自然會減半。所以嗰兩樣嘢越低越好嘅。咁喺香港，我哋經營種子
尤其是做育種，咁我想分享下，即係做上游嘅農業有咩優勢咧？有冇條件去做咧？啊，咁首先我哋有冇人才咧？咁香港係冇農業大學嘅，冇正式有大學培養育種嘅人才。無論關於係植物好、動物好，我哋係冇嘅。但係我哋有好強壯嘅生物學嘅或者植物學嘅學科，啲學生有好好嘅基礎。只要我哋俾機會佢去學做，同埋送佢外國出去培訓咧，係可以嘅。我公司幾個育種嘅同事咧，都係咁樣出身嘅。啊，佢哋唔係外國翻嚟嘅，都係香港大學培養出嚟嘅。但係去過外國培訓，咁去外國培訓，香港政府亦有資助嘅。啊，呢個 VTC 啊，嗰個 Vocational Training Centre， 佢係會幫助啲學生出去啲短期課程嘅。咁漁農署蔬菜統營處有個教育基金嘅，嗰個係可以申請嘅。咁我有一個同事，咁啊去咗美國 Cornell 讀呢個碩士，咁當時佢係申請到5萬蚊港幣資助。雖然當年佢嘅學費1年係5萬蚊美金，咁但起碼攞到1%都好啊。啊，咁呢個香港係有資助。咁如果你需要高科技嘅生物分子學生物科技嘅員工，咁香港大學係非常高嘅。有時好似林教授個實驗室出係你請嗰啲人，香港係多的是，係絕對冇問題啊。所以人才嚟講，香港唔係一個大問題嘅，係我哋係夠人嘅啊。咁土地，香港你做育種唔係需要好多土地嘅啊。雖然香港土地係難揾，但係都係有嘅，唔係絕對冇嘅。咁啊，最多係偏僻啲嘅農村嘅啫。咁我一路都喺上山雞鬱嗰度，我都租咗30幾斗，咁用咗成20年都有。咁同埋你真係做大咗嘅之後，你唔需要所有嘢喺香港做噶嘛？你啲缺要嘅擺咗香港嘅，其他嗰啲你可以擺喺國外搞嘅啫嘛。咁同埋香港，我哋最大嘅，即係目前最大嘅優點咧，就我哋出入方便。因為做育種最關鍵，你就夠唔夠育種材料啊？如果你手上淨係得自己有嘅嘢，攞唔到外邊嘅優質嘅或者需要某些抗病嘅材料翻嚟，你係好被動㗎。咁同埋香港，我哋同外國嘅機構聯繫係自由嘅，冇限制嘅啊。咁我哋好多時，我哋啲員工嘅培訓優良嘅育種材料啊，就係同亞洲蔬菜研究中心嗰個喺台南嘅喺亞疏度幫我哋唔少嘅。咁我哋又同美國 Cornell 康奈爾大學又有合作嘅。咁佢有一個集團式去開發，咁啲種子公司每年俾錢佢，咁我哋就可以同上可以享受翻佢嘅成果。咁我同 Cornell 合作咗，我諗上下有15-20年，但今年係好奇怪，收咗我錢啦，最近都退翻俾我。個美國政府唔容許佢哋同香港嘅公司合作。咁呢個係好例外嘅。咁同埋我哋可以係好方便出去外國參加啲會議啊，咁得到嘅信息係快過其他人。
咁有一次我哋去孟加拉考察啦，咁我哋喺當地就收咗啲絲瓜種，咁佢又唔係話好標青嘅，又色水又唔好，嗰條齡又淺，根本唔啱我哋嘅市場用。但當我哋喺泰國嘅農場去種嘅時候，因為我哋泰國個農場係好啲病毒好犀利嘅，咁發覺到佢咧係完全抗病嘅。咁我哋就經過多代提純咗佢，咁同時就逐步將佢嘅基因轉移咗落去我哋啲商品種裏邊。咁呢個大約係10年前嘅我哋開始做。咁大約4年前，中國咧開始喺北方發覺呢啲葫蘆科嘅植物有病毒，而個殺傷力係好緊要。咁大約到3年前咧，就已經落到嚟廣東。呢幅咧就喺開平，好10幾畝田嘅絲瓜，係可以話佢呢幅田係絕產嘅，100%染咗呢個病毒。呢個病毒係一個雙子星病毒嚟嘅，係番茄黃卷葉新德里病毒。佢喺國內就叫新德里病毒，咁係毀滅性嘅。變咗呢2年，可能你都有，我唔知有冇留意，絲瓜嘅價錢咧嘅菜嘅價係非常高嘅，因為絲瓜根本係種唔到。咁而好多人唔種絲瓜咧，就走咗去種苦瓜，苦瓜嘅價咧就好低嘅。咁我哋希望明年咧，就可以提供到可以商品化到呢個抗呢個病毒嘅絲瓜品種，幫啲國內嘅農民解決問題。但如果我哋係唔可以出去周圍走嘅，去收啲種子翻嚟，我哋係喺國內係冇抗體嘅。咁呢個係可以係一個香港，因為我哋可以自由出入，喺做上游嘅農業係一個好突出嘅優點嚟嘅。你喺國內佢哋係冇辦法出去嘅。咁呢個係香港非常非常重要嘅優點。咁希望我哋明年可以幫國內嘅農民解決到問題，因為呢啲咁嘅植物嘅病咧，你可能喺香港你小規模生產嘅冇乜所謂嘅，死咪死鬼咗佢。但你種100幾廿畝嘅時候，你嗰季就冇咗收入噶，而你個投資係變咗水嘅。咁資金啊，咁我哋做研究係燒錢噶，即係你只有做，你只有個希望，你唔知幾時先至有，但你唔做咧，連個希望都冇。咁同埋，雖然我哋做唔係需要好大嘅資金，但係譬如我要建立一個實驗室，我都要錢嘅。咁香港政府喺呢方面事實上又係非常慷慨嘅，因為有嗰個 ITF 嗰個新科技基金啊，我就喺嗰度申請到一個基金，就成立咗我呢個實驗室啦。咁我基本上嘅所有嘅分子標記嘅工作，我哋自己都可以做到。因為當時我哋想話揾香港已經喺出邊成熟嘅實驗室幫我哋做，但個個淨係識得做人體嘅，幫人認仔認女嘅，做植物嘅個個見到你都耍手擰頭嘅，咁啊逼住我哋自己要上馬自己做咯，咁呢個就係非常感謝香港政府資助我哋做嘅，但因為我哋唔係面對香港嘅農業我哋係面對國內同世界農業，所以漁農署嗰個基金咧，我哋係唔掂得噶。
嗰個字係俾你香港農業嘅，即係變相話，即係香港個股票市場，如果淨係做香港公司上市嘅，咁啊食鹹豆都得啦。今日佢嚇你一定要，我哋個眼光要放大啲，係睇個世界㗎咁香港，我哋如果做，尤其是我哋做我哋啲唐菜㗎我哋菜心白菜啲咁多種瓜類，外國啲大公司係冇資源去做呢啲品種，而呢啲品種喺中國嘅市場係非常非常龐大嘅。我最簡單嗱，大家都知道芹菜係幾細粒㗎，我一年喺大陸係可以賣到30幾噸。你諗下30幾噸嘅芹菜係種幾多面積？如果我喺香港啊，如果我一年可以賣到10磅芹菜啊，我好叻啦已經，啱唔啱啊？芹菜係幾細粒啊？你種過就知道㗎。所以做上游嘅農業咧，我覺得係香港仲有希望嘅，而我實踐過係可以做嘅。咁你除咗大陸，仲有海外嘅華僑市場㗎嘛？真係去到邊度你都有華人㗎。我哋啲種子又賣最遠去賣到去南美蘇里南嗰度，有的是唐人、斐濟、毛里求斯，冚唪唥都有華人社區嘅。歐洲、北美咁同埋我覺得咧，唔係淨係種蔬菜種子可以做上游嘅工作㗎，畜牧我覺得都唔係唔可以㗎。咁我哋曾經出過隻嘉美雞嗰個相當成功㗎。咁我哋唔係需要一定要賣雞咯，可以賣雞蛋嘅啫嘛。我哋又淨係買雞蛋俾人孵雞仔咯。同埋我哋唔係一定要賣父母代，可以賣祖父母代，仲可以高價值啲喎。等人哋自己去再繁殖。養豬嘅你唔係一定要賣肉豬㗎，你淨係養豬公咪賣精咯，係可行㗎。因為我哋係可以引進外國嘅優良品種翻嚟啊嘛。同埋人才，我哋唔係冇，香港大學裏邊有的是人才嘅問題，我哋識唔識得去用嗰啲學生嘅啫。同埋我哋社會嘥咗咁多錢去培養呢班學生出嚟，個個出嚟走去賣地產、賣燕梳，咁係咪社會嘅浪費啊？好浪費喎呢樣嘢。所以雖然我而家自己做育種唔係好成功，但我覺得我最有成功感嘅就係我養活咗10幾個大學生啊！你唔使佢哋輪到去街邊賣燕梳啊嘛！所以咁你係好多樣嘢我哋都做，淡水魚嘅育種亦可以去考慮㗎。咁再唔係觀賞魚啊，熱帶魚你可以做熱帶魚嘅，唔係淨係繁殖嚟賣嘅，你可以去創新做新嘅品種出嚟嘅，嗰啲你直情根本唔需要第一工廠大廈可以做到噶啦嘛。所以我覺得即係要發展香港嘅農業，除咗學林教授講，可以向下游第2、第3產業去發展，我哋仲可以向翻上面發展，雖然可以向翻上嘅唔係咁多人，唔係個個都做得，但係個機會係存在嘅。咁我想講就係咁多，今日有咩問題？